教室啦，今日咧教大家拍手啊，點樣拍手啊？我哋黐手入邊咧就做一個拍手。係有咩用啊，師傅？好，我哋假設一個場景，我哋用直拳嘅時候就可以拍打啦，呢度拍手啦，跟住拍可以外邊啦，係又可以喺裏面啦，係一樣嘅啫。係係啦。咁有外邊，跟住有裏邊嘅。如果人哋高啲打你咁如果勾拳咧就唔係咁適合用拍手嘅，我哋可以用第二種方法。咩啊？如果勾拳嘅時候點樣啊？過嚟個攤打，我哋可以用攤打。呢邊咧一樣攤打。係攤打。係。咁我哋平時應該點練咧？咁平時練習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由開始啦。係。大家可以一齊咁練，跟住轉手拍。係。兩邊都練。係。咁我跟住可以再近啲啦。係。我哋可以練近啲。係。習慣下遠同近都可以拍到我哋。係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講咁多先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嚟關注我哋啊！